Hello，我係李慧玲，人哋叫我做玲玲姐，咁隨便你點叫啦。我之前咧係做呢個時尚雜誌啦。呢個我啲產品嘅特色咧就係全部係俾生產力促進局做晒化驗先至推出嚟，然後個包裝咧就係俾弱勢社群。咁我覺得咁樣有意義啲咯，即係揾錢係嘛，揾錢揾得要有意義啊嘛。大家好，我哋嚟到新一輯嘅點樣護膚美容同埋養生。咁新嘅人啦，新嘅主持，我哋嘅嘉賓主持就係 Water 媽，大家都好認識嘅亞洲、歐洲好出名嘅時裝設計師馬偉明 Water， 介紹下自己咧。你好，我只係一個從事服裝設計嘅人啦，可以講。咁即係我比較享受我自己嘅工作，因為其實好難得揾到一份工初初可以謀生啦，又係你自己嘅興趣啦。咁當然呢啲去到而家啲疫情嘅時候，就有啲困難啦。咁我覺得即係貼錢你開心都得嘅，即係我最主要係你生活得開心就 O K 嘅。貼錢都得？得。哇，好犀利啊！好瀟灑啊，不愧係馬偉明。唔係，因為其實即係你有時你做嘅時候，你得到客人嘅認同，你係好難得嘅。即係個個都係一個肯定嘛。你如果唔係人哋認同，你自己猛吹噓自己都冇用嘅。啱，好啱，而且係好有正能量啊。Water， 喂 Water， 今日我哋要討論一個問題咧，就係好多讀者都問啊，就係呢個口罩，戴完口罩咧，哇嗰個呢度呢個範圍咧敏感啦、紅晒啦，你有啲咩經驗啦？因為你一定戴口罩㗎。我戴口罩，但我皮膚素來都唔屬於啲好敏感嗰啲。咁開頭戴有少少暗瘡，即係就會少少暗瘡。但係基本上我自己係冇乜搽嘢嘅。咁樣通常都係爽膚水比較多啲。即係好似呢個。係啦，即係你啲產品係更加好啦，係咪？即係最主要係乾淨咁樣就 O K 啦。其實我亦都唔用好多嘢洗喎，我用水洗嘅啫。你冇用鹼啊？唔係，我係間中一個禮拜可能先用嗰啲清潔嗰啲嘢洗嘅啫。我平時會用水洗嘅喎，因為我覺得點樣都係有啲化學作用嘅，即係唔需要。我哋嗰啲冇化學作用㗎，不過做你生意係好難啊，陰公。因為我唔係好護膚嘛。但係你唔護膚都咁好嚇，天生麗質。我哋讀書嗰時候已經聽到你係如何去護膚㗎啦，係佢屋企好緊張佢，唔係佢自己好緊張自己。我身體唔好，咁當然係媽媽梗係會照顧你啦，咁佢就俾咗好多有營養嘅嘢你食啊，咁所以就即係日子有功咯。日子有功咁你就會好。即係平時我自己都中意係飲好多水嘅，飲好多水，同埋骨膠原嘅食物係好中意嘅。即係雞手鴨腳啊嗰啲，或者湯水。其實我飲湯係最多嘅。我諗湯係真係對好多人應該嗰個入邊個 circulation 會好啲。聽到話有湯水飲，我都起晒痰。我咧就係咁，我哋有啲讀者咧就係用完口罩咧敏感啦，一粒粒啦紅晒啦，唔知點算好啦咁我自己咧都會有呢個問題，我就用除咗你講呢一個爽膚水啦，即係每一次我哋洗完面都會將佢噴一噴，成面噴一噴。咁之外咧，夜晚瞓覺或者戴口罩之前咧，我就用呢一個蘆薈精華素。呢個係本來我哋將佢出呢個嘅時候咧，係為咩嘅咧？就係為緊膚嘅。點知後嚟咧啲讀者發現，原來佢可以醫濕疹。同埋嗰啲 BB 仔入完片咧，咪有啲嗰啲叫做好似啲係啊之類嗰啲嘢。咁因為有個媽媽咧買好多，我哋又問佢：咦，你皮膚咁好，你送俾人？佢話唔係啊，係啊 BB 用。佢話用完咧好好嘅，仲有就係止痕、止痛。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你知我煮飯㗎嘛，屋企你都試過啦，係咪食過我煮啲嘢啦？我係自己煮飯，自己斬雞，自己乜，一斬就斬埋隻手指，係啦。哇！當時咧係血流如注，我唔知道點算好。咁我嗰陣時係4點幾，咁我諗我係揸車去急症室啦，係嘛？還是係諗啲咩辦法咧？咁我即刻叫自己冷靜冷靜，因為流血係好恐怖。因為我沖水咧，我初嚟以為沖一沖咧就冇事，
但係佢繼續係咁樣啡啡聲咁流。咁於是我諗起嗰陣時唔知邊個同我講話蘆薈，我哋除咗蘆薈，仲有咩 Q10 啊咩嘢咁喺度噶嘛？呢個香港做嘅。咁我話試下，即刻走入去洗手間嗰度揾呢支嘢就擠落去啦，忍一忍先啦，然後先至去急症室啦咁。擠完我話俾你聽，唔使3秒啊，條血咧停咗，條血停咗。於是我就即刻咁樣影咗相喺度啦，好神奇。咁然後咧，李華明就笑啦。佢睇完嗰張相，佢話：哇，原來你呢支係 AA 超能膠咁。我翻到 office 咧，我啲同事啊，嗰啲叫 Jenny 啊、麥麥啊、Cherry 嗰啲人咧，就話我係呢啲叫做咩話？呢啲叫做咩苦肉計啊！為咗推銷你支蘆薈精華素，你竟然去自己搞自己咁。我唔係啊，係真嘅。我試過2次，然後仲有一次咧，就係一個裝修師傅，廁所有喎，唔係大玻璃咧，沖涼邊嗰，唔係佢淨係換啊！佢一拆嘅時候咧，嗰個玻璃唔知點樣係爆啊，就將佢割到隻手指。咁我就好驚，佢唔知係割到手指定係邊一度嘅。我唔知道原來阿裝修師傅係男士嚟嘅喎，佢會咁驚嘅喎。佢猛問我應該點做？好多人都驚嘅。係咩？我都試過一次，割到都覺得有啲暈暈地咁樣。不過好在唔係暈嘅，好在我好近醫院啫。係喎。咁咧嗱嗱聲就叫我車佢去急症室喎。我話：師傅叫 Billy 啊，你唔好喐，你冷靜啲先。你而家沖一沖水，我有辦法。咁然後即刻又去洗手間拎呢支出嚟，攞嚟搽面嘅，就俾佢用一擠，又停咗啲血。然後我送咗俾佢，以後佢自己都買，我嚟傍身，因為佢成日去做啲工程啊嘛。我話喺你個工程嘅袋嗰度，同埋或者你嗰啲師傅仔或者啲同事咧，唔該你都送一支俾佢哋。呢個係一個德政，所以就係發現佢呢個好處咯，就係咁啊。但係有時好奇怪，有啲人就話：我哋屋企又仲有蘆薈啊，就用嗰啲蘆薈嚟到咩啦？嗱，你屋企仲有蘆薈，你嗰個蘆薈我嚟膠頭咧，因為蘆薈係立嘅嘛，冇問題嘅。因為有個劉志鵬教授咧係嶺南嘅副校長，佢就將呢個蘆薈自己又種蘆薈，就擠佢出嚟，然後膠頭。佢個仔話佢好得啊，老豆咁。但係如果搽皮膚咧就唔得，點解咧？因為佢始終有菌。你一定要經過呢個好多個工序，係啊，嚟到殺菌啊，再加少少嘢落去啊。我哋呢個加咗個春花油嘅，咁你就 very good 啦。